咁咧呢個課堂叫你的名字從書卷名稱認識希伯來聖經。咁基本上我係跟呢本書嗰個內容去講嘅嚇。咁當中有一啲嘅反省啊，嗰啲就係我自己有一啲嘅反省啦。咁作者就係龔明謙博士，就係建道神學院而家後任院長嚇，嚟緊會上任做院長嘅。咁佢係一個舊約嘅即係老師啦，係舊約嘅學者啦。咁咧已經講咗第一堂關於導論，咩係希伯來聖經，咩係希伯來文嚇，咁大家可能有少少嘅印象啦。咁上一堂我哋講妥拉，妥拉即係律法咁嘅意思嚇。咁今日我哋會講先知上嚇，咁先知咧我哋會再分前先知書同後先知書嚇。今次我哋講前先知啦。咁即係俾一啲之前冇上過堂嘅弟兄姊妹去回顧下啦。我哋本身舊約聖經咁樣去分類嘅，律法書、創世記、出埃及記、利未記、民數記、申命記、歷史書由約書亞記去到以斯帖記，我哋叫歷史書。咁詩歌智慧書咧就係約伯記、詩篇、箴言、傳道書、雅歌。咁先知書就呢啲啦，即係有再分大先知書啦，即係以賽亞書、耶利米書同埋係啦等等咁樣一路。咁大小嘅分別就係個篇幅長短嘅問題嘅啫嚇，基本上。咁最尾12小先知書啦，我哋叫做嚇。咁但係我哋呢個課程咧就根據呢個嘅希伯來聖經去分類啦，我哋就唔用頭先嗰個分類嘅。希伯來聖經就係猶太人，即係以色列人自己佢自己一路去由即係佢嘅信仰一路亞伯拉罕等等一路去成個歷史嘅進程嘅時候咧。佢哋編輯咗我哋叫舊約聖經，係一個基督教嘅角度。但係喺佢哋猶太人嘅角度、以色列人角度就係咧希伯來聖經。咁咧佢哋係咁樣分類嘅。妥拉一樣都係或者叫律法，就係創出利民申。先知同埋著作，先知我哋再分前先知書同埋後先知書。今日我哋會講前先知書，前先知書就係約書亞記、士師記、撒母耳記同埋列王記。咁如果大家頭先仲記得我哋嗰個基督教舊約聖經嗰個分類或者係去編輯嘅時候咧，呢4卷書係歷史書嚟嘅嚇。但係如果用翻希伯來聖經嗰個嘅編輯嚟講咧，佢係屬於前先知書，係有少少嘅唔同。所以今日咧，我哋主要就會講乜嘢係先知，或者咩嘅先知書，同埋呢4卷書當中每一卷書咧。佢俾我哋嘅一啲嘅提醒同埋一啲神學嘅主題嚇，今日我哋會主要講嘅。嗱，你的名字啊嘛，呢本書其實點解會有呢個課程咧？就係咧龔明謙博士就係咧用翻傳統嘅希伯來聖經咧，佢每一卷書嗰個名同我哋平時認識個名係唔同嘅嚇。我哋平時叫創世記、出埃及記，咁傳統上。佢哋猶太人去編輯呢啲書卷嘅時候，個書名係咩咧？就係用嗰卷聖經嘅第一個字嚟做嗰個嘅題目嘅。咁譬如叫在起初、眾名字、他呼叫、在曠野同埋眾話語嚇。咁呢個上次已經講咗㗎啦。特別民數記啦，咁尋日我去另一個教會聚會嘅時候，正啱啱又係講舊約概論，又係講民數記。咁民數記一問第一句就話numbers 咯，點選數點人數咯。但係原來喺民數記裏面，其實大部分時間都唔係講人數，係講以色列人喺曠野裏面發生嘅事。神點樣用雲柱火柱帶領佢哋喺好似漫無目的嘅一個曠野嘅裏面，點樣帶領佢哋去一步一步去走到迦南地。上次亦都最尾講到申命記嚇，眾話語。今日就會開始講先知。先知我哋今日會講咧約書亞記、士師記、撒母耳記同埋列王記。約書亞記佢約書亞啦，其實個意思就係上主是拯救啊嚇。約書亞呢個字，如果大家知道嘅話，其實希伯來文就係耶穌呢個名嘅希伯來文嚇。約書亞就係上主是拯救嘅意思。士師記就係眾審判官。撒母耳記原來撒母耳嘅名第一個字嘅意思就係由上主求問得來嘅意思。列王記呢個就比較直接啲啦，就係原生希伯來聖經都係叫列王嘅。嗱，今日再俾大家睇下呢啲字母咁啊，新同學未見過呢啲字母啊嘛咁以前讀神學嘅時候咧，就逐粒字我哋要順序背晒啦，就等於我哋學英文都要背 A to Z 啊嘛，A B C D E F G。
咁而家大家覺得好簡單啦，但係當年你背嘅時候，你都要花啲心力嘅。咁呢啲就係希伯來嘅字母嚟嘅。我都播一次俾大家，播幾粒啦，因為之後我哋內容比較多啲嚇，播幾粒俾大家聽下嗰個感覺嚇。Aleph，未開翻個聲，開翻個聲先。應該第二堂 John 嘅同學係未聽過呢個。好，再播。Aleph，Beit，Gimel，Dalet，He，Wow，Zain，Het，Tet，Yod，Chaf，Lamed，Mem，Nun，Samech，Ain，Fe，呢啲係同一個字母，不過佢 Tzadeh 變種係。Tzadeh，Kof，Resh，Sin，Shin，Tav，係啦，我唔需要大家去默書，亦都唔需要記啦嚇，大家感受下啫。咁有啲字咧係佢有兩個音嘅，但係其實係一啲變種嚟嘅，即係先同先咁樣，即係係同一個字母嚟嘅嚇。咁所以呢度就係希伯來文嘅字母。咁你認識嗰啲字母咧，其實幫你少少啦，就係我哋有時會講舊約聖經有一啲叫字母詩啊嚇，即係好似我哋作詩嘅時候，如果係用第一句係 A，第二句係 B，第三句係 C，第四句係 D 嘅嚇。咁點解要咁樣去作嘅時候，其實學者冇一個定論嘅，有啲又覺得即係純粹係即係好似我哋作詩嘅時候玩文字遊戲啫。或者有時我哋咪中意譬如 office 咁O 係唔係又代表一個意思 ，F 係一個意思，即係其實係有一啲文字上一啲嘅做法啫，未必有好大嘅意義嚇。咁但係呢啲冇一個定論嘅。咁但係當你認識咗字母嘅時候，你又知道哦，原來詩篇119篇係字母詩嚟嘅。啊，原來耶利米哀歌都係用唔同嘅字希伯來文字母去砌成一個嘅講章嘅。咁呢啲俾大家認識下。咁我哋今日講先知嚇，咁我哋就唔係用呢一個基督教舊約聖經嗰個編排嘅角度，係用呢一個希伯來聖經嘅角度。先知咧，我哋再分前先知書同後先知書。前先知書係呢4卷書啦。咁我哋今日開始咧就會叫上主是拯救，眾審判官，由上主求問得來，同埋列王嚇。咁我哋可以咧去聽下。נביאים 我都讀得唔好啊，但係呢個就係先知嗰個希伯來文嗰個讀音。嗱，咁首先咧，我哋講下咩叫先知嚇。嗱，先知咧，我哋唔係叫未卜先知啊。好多時呢個咧，我哋講親先知嘅話咧，我都要一再去強調，先知好多時我哋會第一下就覺得預言講將來嘅事就叫先知。嗱，講將來嘅事都係先知其中一個會講嘅嘢，但係佢基本上佢嘅意思就係咧傳遞上帝話語嘅傳話人或者代言人。咁有啲聖經係翻譯叫神言人，即係神嘅代言人，即係話神要佢講啲乜，佢就講出嚟。
但係有時唔係講，唔係聽到嘅，有時係見到嘅。見到異象，然後佢將嗰個佢神俾佢嗰個異象見到嘅嘢咧，去講出嚟嘅嚇。咁呢個喺先知書裏面好常發生嘅，係嗰個先知啦，見到一啲嘢啊，或者使徒約翰都係㗎，佢唔係聽到嘅，佢望到啊嘛，望到之後，然後佢寫翻低嘛，望到又聽到，然後又寫翻低嘛。咁點解摩西係成為呢一個嘅先知咧？就係因為大家如果記得係摩西喺西奈山上面去領受神嗰個嘅律法，但係嗰啲百姓話好驚啊嘛，因為神嗰個顯現就係嗰啲雷電啊，嗰啲好大嗰啲大嘅異象嘛，天文嘅異象，啲百姓好驚嘛，所以百姓就話唔好啦，神話俾你聽嘅嘢，你話俾我聽得啦，我哋唔想直接聽到神講嘢，所以摩西就成為咗嗰個傳話人啊嘛，而呢個傳話人唔係正正係先知咯。就係神叫佢講，叫佢對百姓講嘅嘢，神唔係直接同百姓講，神對嗰個先知講，然後呢一位先知同嗰啲人去講。咁呢個咧之後嘅先知，即係話當入咗迦南地等等一路譬如以利亞等等以後嘅先知，其實講啲乜嘢咧？佢唔係去講一啲新嘅嘢，好多時唔係講啲新嘅嘢。好多時佢只係講翻妥拉，即係律法裡面講嘅嘢。先知冇錯，佢有時係講緊將來一啲嘅審判宣告，呢啲當然係啲將來嘅事啦。但係嗰啲將來嘅審判其實係咪新嘅嘢咧？其實如果你讀咗律法、讀咗妥拉，其實嗰啲唔係新嘅嘢。當你有睇申命記，當然我睇呢個課程嘅時候，之前我冇叫大家要去讀晒即係嗰啲嘅經文啦。但係申命記裡面其實係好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祝福咒詛擺喺你哋面前，你哋跟神嗰套去行，跟神嘅律例典章去行嘅時候，神嘅祝福咪臨到咯。相反，如果你唔跟嘅，你去隨從別神嘅，你唔去行神嘅道嘅時候，災禍咪臨到咯。甚至當時講晒有啲咩事發生，饑荒啊、瘟疫啊、疾病啊，跟住就即係啲田地又唔出產啊，然後最尾被擄啊，其實講晒俾佢哋聽。先知只不過咧係話，你哋真係發生咗，你哋真係偏離咗神嘅道嘅時候，佢講多一次嗱，律法係咁講，你哋再唔去回轉悔改嘅時候，神嘅災禍就臨到噶咯喎。其實佢就係講翻妥拉重申翻嗰個嘅盟約，呼籲人悔改，同埋重申翻神對你嘅盟約。咁先知係頭先一路講嘛，如果我哋將嗰啲書卷編為歷史書，約書亞記、士師記、撒母耳記同列王記，好多時我哋當古仔咁睇係咪？當好似一啲歷史嘅傳記去咁樣睇啊嘛。當我哋咁睇嘅時候咧，我哋個焦點會放喺個歷史事實嗰度，即係話佢發生嘅時間、時序、發生呢啲事係咪真實發生過㗎？好似當係一啲歷史嘅書卷咁去睇。但係如果我哋用咗另一個角度，就係好似用希伯來聖經嘅角度，呢啲嘅書卷係編入前先知書嘅時候。先知就係神對我哋講嘅信息啊嘛。如果我哋用一個咁嘅觀點去分類嘅時候，我哋嘅着重點未必係歷史事實。當然歷史事實係重要，當然係重要，但係更重要係歷史嘅意義。點解要記錄低以色列人佢嘅失敗啊？點解要記得過約旦河嘅時候要過嗰下咧要踏嗰12塊石頭啊？呢啲就係嗰啲嘅意義，即係話你哋今日能夠進入迦南地係神嘅恩典，完全係神嘅恩典嚇。呢啲嘅歷史嘅意義比起嗰啲嘅事實，比起嗰啲 fact 嗰啲事件更加重要。所以今日咧，我哋會逐卷書去講啦嚇。約書亞記，我哋可以聽下呢一個嘅約書亞記，上主是拯救嗰個讀音。Yoshua。希伯來文原文就係咁樣讀。咁我尋晚我仔就睇到我預備啦，11點幾好夜佢都唔瞓啊嘛。咁佢就播啦，佢話咁似耶穌嘅名嘅。我話你講得啱啦，其實就係耶穌。耶穌呢個字就係希臘文啊嘛，新約嘅，舊約就係咁樣嘅意思啊。其實就係上主是拯救嘅意思。今日我哋會開始講呢個在上主是拯救。嗱，喺之前。即係話喺律法裏面講到最尾就係摩西死啊嘛，上主嘅僕人摩西死了，
約書亞被神去興起，成為帶領以色列人。咁約書亞嘅意思就係上主是拯救啦。咁其實佢本身係咩嘅角色呢？一路聖經去講咧，約書亞就係嫩嘅兒子，係摩西嘅助手跟班啦，或者一個 assistant 啦。摩西係嗰個領袖，佢係側邊嗰個幫手。佢本來嘅名字係叫何西亞嚇，大家記得另外有一卷聖經嘅書叫何西亞書嘛。何西亞佢本身就係叫拯救嘅意思，但係後來咧佢嘅名字就加咗一啲嘢落去啦，就叫做加咗上主喺嗰度，所以佢嘅名咧，如果約書亞成個名就變成咗由拯救變咗是上主是拯救。嗱，喺約書亞記裏面有一段經文，我諗大家都好熟悉嘅。我哋一齊讀一啲經文啦嚇。預備啦，約書亞記1章7至9節，我哋一齊讀。你只要堅強，十分勇敢，謹守遵行我僕人摩西吩咐你的一切律法，不可偏離左右，好使你無論到哪裏去都可以亨通。這律法書不可離開你的口，要晝夜默誦，好使你謹守遵行書中所記的一切。這樣你的道路就必順利，你必一路亨通。我不是吩咐過你要堅強勇敢嗎？所以你不要懼怕，也不要驚慌，因為你無論到哪裏去，耶和華你的神必與你同在。第1章7至9節，即係話佢未打入去之前，神去俾呢一個嘅吩咐約書亞。我諗呢一個都好熟悉啦，大家。我哋會問一個問題。點解會去有呢一句説話呢？當然我哋好多時就會講約書亞好驚啦，因為咧一路以嚟都係跟住摩西嘅啫嘛，咁大班人可能成幾百萬人要入去迦南地，嗰啲迦南地嘅人又咁強盛咁佢梗係驚啦，要帶領咁大嘅民族我哋一路睇落去啊。其實第1章裡面講到一個主題，佢最驚係乜嘢咧？神話俾佢聽。神話俾佢聽咧，唔係最驚係嗰啲敵人，最驚係佢哋偏離，最驚係佢哋咧。當佢哋一路去打入去嘅時候，甚至打贏咗已經住喺迦南地嘅時候，佢哋偏離上主嗰個吩咐，呢個咧先至係最大嗰個嘅驚。第二就係講到拯救係來自邊度啊？本身佢個名係叫拯救啊嘛。但係後來就變咗做上主是拯救啊嘛，即係話要佢知道其實拯救單只係來自上帝嘅，單係嚟自上帝，唔係嚟自佢哋嗰啲軍事力量，唔係佢哋幾好打，所以佢哋記得第一場仗佢哋冇打過噶嘛圍圈，但係大家唔知記唔記得第2場仗先關鍵，第2場仗就係因為佢哋冇去尋問，然後就輸咗啦。幫助我哋定係幫助敵人？當佢哋想打入去嘅時候，有一個人企喺面前，然後約書亞第一個反應就係：你係嚟幫我定係幫敵人㗎？最後發覺唔係，係第3個答案。佢係嚟做耶和華軍隊嘅元帥。所以打仗將會去面對一個好大嘅挑戰嘅時候，我哋好多時問呢一個嘅處境或者呢一個人嚟幫我定係幫我對家我哋好自然啦，係咪啊？呢個人嚟幫我定係幫我嘅對頭？但係原來發覺唔係，神唔係企喺我哋嗰邊，定係企喺敵人嗰邊。神係嚟帶領我哋。重點係我哋要問呢個問題：邊個係我哋真正帶領我哋呢個群體、帶領我哋生命嗰位嘅元帥？去到最尾，其實約書亞記當然好多打仗嘅場面，我哋有啲有興趣睇啦，或者到後期我哋都唔想睇啦，即係都係打咗邊個，跟住又點樣咁。去到最尾，我哋要問一個問題，亦都約書亞問當時嗰班嘅長老，當佢哋打仗啦，打到咁上下，約書亞自己都去到生命嘅盡頭嘅時候，佢仍然問呢一個問題，甚至問當時嗰班佢嘅或者後輩或者佢哋嘅同僚啦，或者嗰班百姓啦，你哋係揀乜嘢？你哋係揀侍奉別神，即係話佢哋由大河嘅嗰邊去到大河嘅另外一邊，即係入咗迦南地。大河嘅西邊，即係話迦南地就係代表侍奉上主嘅話，
另外一邊就代表侍奉別神。你哋會點樣揀？其實約書亞同嗰啲先知一樣嘅啫，講翻啲摩西講過嘅嘢，講翻律法講嘅嘢就係、去到呢一刻啦，我哋打仗打到咁上下啦，好多地咧都未攞到嘅時候，但係呢一個嘅領袖將會離開嘅時候，好重要啊，就係留低一句説話：你哋點樣去揀？但係更重要一個重點就係唔係我哋去做咩抉擇先嘅，而係神揀選咗呢個民族，神將佢哋分別咗為聖，神將佢哋由埃及嗰個為奴之地抽咗出嚟，成為一個聖潔嘅國度、屬神嘅子民嘅時候，神係先有恩典，然後你哋揀，究竟你哋揀繼續跟從我，繼續跟從上帝，定係你哋想翻返去以前嗰個光景？所以係先拯救後有律法，先揀選後抉擇。喺當中嗰個核心咧，就係上帝無條件嗰個委身。咩意思啊？當我哋信主嘅歷程，或者我哋自己生命歷程都一樣嘅啫，唔係我哋做咗啲乜嘢，然後神睇中我哋，而係上主或者神咧已經派咗耶穌去拯救我哋，佢自己委身咗先。佢選擇咗愛我哋先，佢選擇去救我哋先，然後我哋先至去回應嘅。呢個係由舊約或者希伯來聖經一路以嚟嗰個信息都係一樣嘅。上帝對子民永不放棄，特別喺士師記裏面，你會睇到呢一樣嘢。大河嘅邊一邊，一邊就係你哋翻返去敬拜嗰啲嘅別神，一邊就係你哋選擇繼續侍奉上主。所以約書亞拋俾我哋一個問題，佢自己揀咗啦。至於我和我家，我們必定侍奉耶和華。即係話你哋諗住點樣揀，我唔理你哋點揀啦，我就係呢一句啦。我哋一家必定侍奉耶和華。喺呢句説話裏面咧，我唔止一次咧婚禮裏面都聽到呢一個嘅見證嘅。我每次聽到都好感動。但係背後嘅意思咧，其實就係當約書亞同埋佢自己嘅一家，約書亞自己已經將會知道自己會離開呢個世界，見到一班細嘅，見到一班後輩。我雖然帶領咗你一生，我一路咧帶領大家去親近上主、親近神，但係當我離開嘅時候，我可以俾啲乜嘢我嘅下一代咧？我自己都會問自己嘅。當我真係有一日會離開世界嘅時候，我好希望我嘅仔女，或者我好希望我自己嘅同伴，要留啲咩俾佢咧？我都諗起呢句説話嘅。我希望大家去選擇跟從上主，但我自己希望我自己能夠宣告，我和我家，我們必定侍奉耶和華。所以約書亞記，如果我哋將佢睇為一個先知書，佢嘅信息俾我哋好重要，就係上主先係我哋唯一嘅拯救。呢種拯救唔係我哋去賺取，唔係我哋做好咗，然後我哋先過，而係上帝自己已經委身喺當中，上帝已經唔放棄佢嘅子民，甚至佢嚟我哋嘅當中嘅時候，我係嚟做你嘅元帥嚇，我唔係嚟幫你，我係做你哋生命同埋我哋成個群體嗰位嘅主，去帶領你哋去打前面嗰啲嘅你哋唔知道嘅一啲嘅狀況。到第二卷啦，士師記，其實佢原文係眾審判官，我哋一齊聽下。שופטים, שופטים, Shoftim 係咪咁讀？眾審判官。嗱，士師記咧喺上一兩次啦，我哋都有提到咧。如果大家對士師記有印象咧，當中係一啲可以咁講係以色列人最黑暗嘅日子，而正正就係約書亞帶領咗以色列人去咗迦南地定居之後，安居樂業之後發生所嘅事。嗱，佢本身嘅意思，審判官咧，其實就係來自審判啦，或者典章啦。如果我哋以盟約，即係話以呢一個嘅律法神同以色列人嘅立約、盟約同埋律法嘅理解咧。審判同埋典章咧，其實係律法係同一個字嚟嘅，即係審判或者典章咧，其實就等同於律法。律法裡面係有審判嘅。律法除咗指引佢哋點樣生活，咩係啱，咩係唔啱，你點樣去敬畏神，
同時係有審判喺當中。但係有一樣嘢好特別啊，士師記裏面嗰啲嘅士師咧，其實大部分都唔係做審判嚇，佢哋嘅角色係咩啊？佢哋嘅角色咧，大部分都係一啲軍事領袖嚇，打仗或者做政治嘅一啲嘅領袖嚇，打仗多嘅，佢哋冇乜做審判嘅，其實大部分嗱12位士師啦，俄陀聶、以弗、底波拉、基甸、耶弗他、參孫，大部分你聽到咧都係同打仗有關嚇。咁可能唔知點解咧，小朋友特別多睇參孫啊，係嘛？即係我唔知，但係如果大家有睇聖經，我都唔係好明點解咁強調呢個參孫，即係佢好多唔好嘅嘢嚇。係啦，即係佢個故事好 dramatic 咯，係即係臨尾最尾點樣整爛個成個城冧晒、砸死晒嗰啲人咁。故事上係好戲劇性嚇，但係你睇佢嘅生命係咪咧？嗱，6位咧就輕輕帶過嘅嚇。我哋會睇到個循環啊嚇，呢個咧其實就係我鼓勵大家去睇咧一個叫讀聖經Bible Project 嚇，如果英文叫 Bible Project， 佢呢個係用廣東話講，幾分鐘咧佢將一卷書成個嘅大綱咧講俾你聽。咁有時我講到咧，我想好快知道嗰卷書講咩咧，我都會聽下呢一個，然後當中咧睇下有冇啲 insight。咁咧佢用呢個圖喎，佢話咧當中咧士師記裏面咧或者眾審判官3章到呢個16章中間就發生一個咁嘅好似螺旋，但係你見到個螺旋係點樣？越嚟越差嘅，佢有落去上嘅，但係上完之後下一個點咧係低啲嘅。再上翻嚟咧，嗰個高點咧亦都低過之前嘅，即係話佢哋以色列人嗰個嘅道德啊，越嚟越敗壞啊，去到最尾嘅時候係最敗壞，甚至嗰啲嘅利未人都竟然咧係唔喺聖殿裏面帶領以色列人咧去敬拜神啊！你可以睇到呢一個嘅士師記裏面嘅嗰啲，呢個循環係乜嘢咧？有好多個循環係咁樣講嘅。首先，以色列人行上主眼中看為惡嘅事，即係佢再得罪神、離棄神。以色列民就被神交喺敵人嘅手，然後佢哋咪點啊？呼求咯。佢哋俾啲敵人逼迫啊嘛，咁嘅時候佢咪呼求咯。啊，神啊，救我啦咁樣。咁神當然就興起一啲人去拯救佢哋啦，就興起唔同嘅士師啦。然後上主嘅靈咧就降喺嗰個士師身上啦，俾佢有能力。俾佢有各種嘅智慧，可以咧打贏嗰啲嘅敵人。咁士師咧就拯救咗以色列民啦，打敗咗敵人啦。然後咧國中太平就唔知幾多年啦，有啲長，有啲短。呢個時候就不斷地就發生呢啲嘅事啦。咁但係咧喺士師記裏面或者眾審判官裏面有一個嘅語句，我好想大家去記得嘅。我哋一齊讀啦。我哋讀新譯本啦，好嘛？在那些日子，以色列中沒有王，各人都行自己看為對的事。當呢個約書亞死咗之後，佢哋冇一個咁強大嘅一個領袖帶領佢哋成個民族去敬拜神、去親近神嘅時候咧，就發生呢件事啦。喺嗰啲嘅日子，以色列中沒有王，各人咧，如果用和合本就係各人任意而行。其實更好嘅翻譯就係各人行自己看為對嘅事，你覺得啱嘅你就去做，我哋自己覺得咁樣係好就做，即係想點就點咯。其實廣東話講，我哋每一個人想點就點，我覺得係咁做就咁做，咁咪亂晒龍咯。所以嗰陣時最大嘅問題就係呢一樣啦，佢哋冇一個領袖去帶領佢哋咧去翻神嗰個盟約嘅當中嘅時候，佢哋就亂七八糟啦，成個嘅生命、成個嘅群體就好亂。人喺危機關頭嘅時候，會唔會呼求上主啊？呢個其實係人之常情喎，係咪啊？你就算你唔係犯罪得罪神，當你陷喺困境裏面，你可能有疾病，或者親人離開，或者突然之間失業，或者你親人有啲乜嘢嘅事，或者自己有一啲好迷茫嘅時刻嘅時候，你會點樣啊？你會唔會呼求上主咧？會啊，一定會㗎。但係上帝嘅審判，我想睇大家嘅重點就係佢唔係帶來沉淪，
喺呢一個眾審判官呢卷書裏面，我哋睇到個事實就係、每一次以色列人呼求，每一次神都拯救嘅。每一次佢哋之後雖然都跌倒，但係神當佢哋呼求嘅時候咧，神都會派人嚟去拯救佢哋。神嘅審判嘅本質唔係要我哋死嘅，即係白話去講，唔係要我哋死，唔係要我哋去沉淪。神嘅審判係要導向我哋去悔改。甚至喺呢卷書裏面，我哋睇到一樣嘢，上帝係用一啲軟弱嘅人去顯出佢嘅拯救。冇一個士師係即係四四正正嘅，即係我想講係越嚟越差。每一個咧，佢自己都有佢自己生命嘅困難啦。其中一個又係即係點講咧？佢係同嗰啲流民一齊嘅。你諗下其實大衛都係嘅，大衛都係同啲流民一齊啊，有幾百個嗰啲。即係可能，如果用香港嚟講，係咪嗰啲古惑仔嚟嘅？即係唔知幾百個啲流民，然後神係用一啲軟弱嘅人，神係用嗰一啲唔完美嘅人去拯救。喺呢個眾審判官裏面，我哋睇到一樣嘢，人性嗰個罪惡循環。可能我哋生命裏面都試過嘅。我哋可能去完個培靈會，嗰排可能讀經幾好，多啲靈修嘅時候狀態好啲啦，咁我哋咪OK 咯，我哋覺得靈性唔錯，但係有時我哋會好軟弱，好低沉、好低潮嘅時候，又會犯罪得罪神。但係個重點就係、每一次只有我哋願意翻去神度嘅時候咧，嗰、個循環又會去好翻，就係神都會不變，佢嘅恩手不變，佢嘅盟約對我哋嘅委身係不變。我哋係揸緊呢樣嘢，以至到我哋知道，只要我哋幾多次都好，我哋跌倒，或者我哋覺得我哋差到個地步，我哋唔知點樣去面對神、面對其他人嘅時候，神嘅盟約都係不變。神係去應許我哋，只要我哋翻去嗰度嘅時候，佢會赦免我哋嘅罪。喺眾審判官裏面去我哋睇到呢一樣嘢。到第三卷書約書亞記，撒母耳記我哋去聽一聽呢一個希伯來文。שמואל Samuel 冇嚟今日佢知道佢嘅名嘅意思就係由上主求問得來。撒母耳記，如果大家有印象嘅，係我哋睇到當中撒母耳點樣去帶領成個嘅以色列民，而最重要、最關鍵一個點咧，就係佢立王啊嘛，嗰啲人想呢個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主題。同埋好多歷史嘅事件嘅推演啊嘛，但係撒母耳記嘅開頭嗰個字就係由上主求問得來，呢個其實亦都成為咗我哋呢一卷書裡面嘅一個核心嘅思想，就係求問呢個字。撒母耳記就係由上主我求問他嘅意思。第一章係點樣發生啊？第一章就係咧係佢阿媽生唔出冇仔生啊！然後佢又話佢老公嗰個另外一個老婆恰佢啊嘛，即係好似有時覺得好似嗰啲粵語長片咁樣，即係咧以前嗰啲片就係個二奶嗰個二房啊，就恰嗰個大婆，我唔記得邊個係大婆，應該係佢係大婆嘅，係啦。咁佢冇 BB 生嘛，咁佢咪個老公有第二個另外一個我唔知係妾定係點樣啦，或者第二個老婆，咁就有仔，然後就恰佢，所以撒母耳嘅母親哈拿生唔到仔，佢就去同嗰個祭司，嗰個祭司仲誤會佢你係咪飲醉咗酒啊？亂噏嘢咁樣，咁佢先至好認真講：我唔係飲醉酒，不過我好苦，我生唔到個仔，我唔能夠為個丈夫去生仔嘅時候，亦都我俾人欺壓得好辛苦，所以呢個時候佢向上主係去懇求，如果神你願意賜我一個仔嘅時候，我願意將呢一個仔終身獻俾神。呢個就係佢求問開始嘅呢一卷書。咁祭司就當時嗰個以利祭司就平平安安回去吧，願以色列的神把你向他所求嘅賜給你。嗱，其實係好得意嘅呢句説話咧。有啲學者或者我自己都覺得咧，佢都未必係回應緊話阿神一定會賜個仔俾你。佢純粹即係好似你好似打發佢走嘅啫。得啦，神平平安安賜俾你，你翻去啦，神會賜平安俾你啦，只係咁嘅啫。
但係神用咗呢一句説話，而真係應允咗哈拿佢不能生育嘅呢一個嘅懇求。撒母耳係上帝賜俾哈拿嘅禮物嚟嘅。哈拿果真按照佢所許嘅願，將佢嘅仔奉給上主。當大家去諗嘅時候，其實容唔容易啊？我唔知佢幾多年啦，可能10年。我睇呢個經文咧，我好有共鳴嘅，因為咧我媽媽係17歲就同我爸結婚，29歲先生我，29歲。即係我有時諗，如果佢一結婚生我咧，我而家要加12歲嘅啦，就唔係呢個後生啲嘅樣，係會再年紀大啲。但係有時我會問第二個問題啊，點解咧？點解神會容讓一個家庭或者一個嘅婦女，點解10幾年都冇生唔出，而喺過咗10幾年之後又生到咧？撒母耳就係喺一個咁嘅情況之下出生嘅時候，喂，哈拿等咗咁耐，真係求到嘅時候，佢係咪會攬住佢咧？我終於有一個仔啦！我終於咧神應允咗我啦！我終於把我嗰啲羞辱咧除去咗啦！但係呢個時候，佢竟然做一樣嘢，就係佢真係按照翻當時佢所許嘅願，將呢個仔奉獻俾神。佢唔係就咁話講一句奉獻喎，係將個仔擺喺祭司嗰度，即係離開咗屋企，即係等於好似而家我哋擺個仔去寄宿咁樣，跟住可能1年先見一次。等於可能喺香港擺咗個仔喺加拿大讀書，暑假先翻嚟睇一睇你咁樣。佢係咁樣。撒母耳喺晚年嘅時候咧，佢立咗2個仔做士師。佢自己已經係去到一個叫末代嘅士師嘅，因為之後就係王。但係咧，當時佢啲仔唔生性，啲人就話：我唔想你啲仔咧做士師啦，因為佢哋都唔行神嘅道。所以嗰陣時百姓咧就要擁立一個王。其實係一個逼宮嚟嘅，即係如果用現代嘅術語就係咧逼宮，逼佢你要為我哋立一個王治理我哋，像列國一樣。其實喺申命記裏面咧，如果大家有睇聖經或者熟悉咧，申命記裏面有提到立王嘅一啲嘅準則嘅嚇。如果大家冇乜印象咧，可以翻去睇翻申命記。咁如果係咁嘅時候，立王係咪有問題咧？立王唔係一個最大嘅問題，最大問題係後面嗰句像列國一樣。佢哋立王，如果嗰個王係按照神嘅心意，嗰個領袖係按照神嘅心意去帶領百姓去親近神係冇問題。但係佢話像列國一樣，像列國一樣即係咩意思啊？打得咯，要呢一個嘅領袖為佢打仗咯。所以耶和華對撒母耳說：眾民對你所說嘅一切，你只管聽從，因為他們不是厭棄你，而是厭棄我，不要作他們的王。所以個關鍵唔係立王，關鍵係立王好似我哋周邊嗰啲列國咁樣咧。嗱，最緊要打得。所以點解佢哋立第一個王嘅時候，哇，高大威猛嗰個掃羅王，又靚仔又高大，高人成個頭噶嘛，又威猛又打得。最後神唔要佢，因為神佢對立王嗰個要求唔係睇呢啲嘢。嗱，列國尊崇嘅就係為子民爭戰嘅人，即係打得。但係以色列民同埋君王最重要嘅立王嘅要求係咩咧？係睇耶和華嘅作為，仰望上主為百姓爭戰。所以佢個重點就係嗰個王唔係要打得啊，而係咧佢係唔係咧同個百姓一齊去仰望神，去為神為嗰啲百姓去爭戰。所以當後期大衛被神去選立成為以色列嘅王嘅時候，大衛咧係不斷求問神嘅。嗱，雖然大衛係有好多嘅跌倒嘅嘢嚇，但係大衛佢嘅好處，佢嘅優點係咩咧？佢不斷求問神嘅，佢求問上主嘅次數係好多。但係掃羅最吊詭係咩咧？掃羅其實佢嘅名本身意思就係求問，但係咧掃羅就亂咁嚟嘅。佢任意而行，甚至佢晚年嘅時候，佢求咩啊？佢竟然係啦，撒母耳死咗啦，佢竟然求嗰個招魂嘅婦人咧，招翻個魂上嚟去求撒母耳喎。即係你諗下，哇！呢樣嘢即係竟然佢咁都做得出咁樣。嗱，當然呢一個喺我哋解經嘅時候有一個爭議啦，嗰個係咪真係撒母耳咧？係咪真係可以咁樣招魂咧？
係唔係照上嚟嗰個只係一啲邪靈，或者係咪真係撒母耳咧？咁嗱，咁呢個有各種嘅即係揣測啦。咁學者都冇乜話特別嘅一啲嘅解釋啊嚇。但係重點就係掃羅去到最尾，佢都唔係求問神，佢只係求問嗰個招魂婦能招翻嚟嗰個撒母耳，即係佢係錯晒，佢嘅重點係一路去錯落去。所以去到我哋今日，我哋係求問啲乜嘢咧？當我哋遇到一啲困難嘅時候，我哋求問上主定係求問別神咧？我哋係求問神定係求問嗰啲其他嘅嘢咧？占卜啊，或者而家有時都唔知仲興唔興嗰啲咩塔羅牌啊，或者係求問嗰啲各樣嗰啲占卜嘅嘢啊？唔係，都唔係，係求問神。去到最尾一卷列王紀嚇，我哋聽下呢個讀音咯。מלכים 列王嗱，呢卷書咧就真係舊約聖經嗰個分類同呢一個即係嗰個名咧同希伯來聖經係一樣嘅，都係列王，亦都好正確。呢卷書正正就係講列王。不過佢係咪淨係講嗰啲好似我哋讀中國歷史咁樣嗰啲朝代興衰咁簡單咧嚇？列王裡面主要係講樣嘢，以色列君王嘅王權問題。以色列後尾分裂咗以色列同埋北國以色列、南國猶大國嘅時候，一路都係講樣嘢，以色列君王嘅王權問題。真正王權嘅擁有者唔係嗰個王，而係神自己。如果君王違反上主嘅命令咧，神就派先知去責備、鼓勵同埋勸導嘅。咁大家可能比較深刻啲嗰位咧就係以利亞啦嚇，因為佢當中嗰個篇幅係最多。以利亞係派去同亞哈嚇，當時好惡嘅一個嘅王，當時亦都係拜巴力好盛行。佢一路去違反，甚至娶咗一個太太係耶洗別嚇，要去殺先知。佢哋違反咗上主嘅命令嘅時候，神咪派先知去責備、鼓勵同埋勸導咯。但係如果佢唔悔改嘅話，咪施加災害咯。點解話佢要當時唔落雨3年幾嘅時間唔落雨嚇？呢個係俾佢哋睇到，如果呢個君王唔跟從上主嘅命令嘅時候，神就會做啲嘢。神會派人同佢講你哋唔聽嘅時候，佢就會開始有一啲嘅災害，去提醒翻嗱，你記唔記得律法裡面講過㗎？如果你哋唔悔改嘅時候，你哋就會有一連串嘅災害嚇。其實先知就係提醒翻神曾經講過嘅嘢，甚至最尾係會被擄嘅。上帝先知同埋君王嘅角色係有分別。嗱，我哋去講列王當中一個重點啦，撒母耳記上12章20至25節嚇，我哋一齊去讀啦呢個。撒母耳對人民說：不要懼怕，雖然你們行了這一切惡事，只是不可偏離，不跟隨耶和華，總要一心侍奉他，不可偏離耶和華，去追隨那些空虛的偶像，因為他們本是空虛的，對人沒有什麼益處，也不能救人。耶和華為了自己的大名的緣故，必不丟棄他的子民，因為他喜歡使你們作他的子民。至於我決不停止為你們禱告，以致得罪耶和華。我要把善道正路教導你們，你們只要敬畏耶和華，誠實全心侍奉他，因為你們已經看過他為你們所作的是何等大的事。如果你們繼續行惡，你們和你們的王就必一同滅亡。呢個正正講到先知嘅角色，先知係要去為嗰個嘅國家，為嗰個嘅在上人去祈禱嘅嚇，呢個係先知嘅角色。另外第二個角色咧，就係要去教導嗰個君王，即係話如果嗰個君王行偏離嘅時候，先知係要有嗰個嘅勇氣去同嗰個君王講嚇。其中一個當然係大衛啦，當佢犯咗罪嘅時候嚇，先知係啦，拿單先知就話講個古仔俾佢聽，等佢咧 trap 佢係嘛。講個古仔，跟住大衛就話：呢個人就一定唔啱啦，咁嗰個人就係你啦咁樣。
嗱，大衛就係咁樣啦。當佢聽到先知，即係神透過先知去警告佢嘅時候，佢知道錯，佢即刻咪認衰咯，即刻咪認罪咯。但係認罪唔代表冇懲罰嘅喎，認咗罪係有懲罰。但係神係希望佢行翻去正路嗰度。先知嘅角色就係咁啦，要提醒，如果佢哋去為佢禱告、教導佢嘅時候，佢哋繼續都係行惡嘅時候，你哋就要滅亡。呢個係好清晰。撒母耳去提醒立王之後要去咁樣去執行，即係當然可惜後尾就係唔係啦。呢個先知嘅系統唔 work 啦，嗰啲王根本就唔去聽先知嘅話啦。君王係必須敬畏上主，先至能夠享有真正嘅王權嘅。如果唔係咧，上主係會收取君王嘅王權。嗱，呢個對於我哋今日去理解在上掌權嘅係好重要嘅嚇。當然今日我哋未必有咩王啦，或者而家咩君主立憲嘅嗰個王都即係冇乜實權嘅嚇。但係聖經裏面講得好清楚嘅，你在高位嘅人咧，最終要確認或者要去知道自己嗰個坐得呢個位咧，唔係自己嘅能力嚟嘅，而係坐得嗰個位嘅話咧，佢係因為神俾佢坐呢個位。當神俾佢坐呢個位嘅時候，佢要做翻神要佢做嗰啲嘢，神先至俾佢咧可以去繼續有嗰個權力。但係嗰陣時，列王紀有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主線啊，就係咧巴力。當時成個列王紀，當時迦南地咧就係有呢個巴力信仰去主導晒成個列王紀。所以點解以利亞出嚟嘅時候咁多個篇幅就係去講點樣同呢個巴力嘅先知去對抗？嗱，講少少啦，巴力嘅信仰其實一個咧，我哋今日加拿大成日講 inclusive 嘅，好包容嘅敬拜。包容嘅意思即係咩咧？你拜我係得嘅，你拜其他都冇妨，即係咧拜咩都冇所謂嘅嚇。你拜巴力係得，其他加埋一齊冇問題嚇。其實我哋民間以前嘅宗教都係咁噶嘛。你拜呢個又得，拜呢個又得，拜晒都冇問題，好 inclusive 嘅，好包容嘅。巴力嘅信仰係一種功能式嘅信仰，即係話係咩咧？即係話佢有巴力嘅得勝者，你想打贏仗咪拜呢一個咯。雲嘅騎手，地嘅主人，你想生到仔咪拜呢個巴力，你想風調雨順嘅咪拜嗰個巴力。巴力有好多個角色嘅嚇，其實係功能性，好似配合到啲人嗰個需要嘅。你想揾份好工，唔知咪就好似唔知會揾黃大仙啊，咩求自身啊，求姻緣啊，求事業啊咁樣。我覺得有啲似嘅，同巴力嗰個信仰，好功能式嘅，滿足緊人嘅一啲需要啊。其實以色列民信奉上主，同時又信奉巴力，有咩問題咧？嚇，如果係巴力嘅信仰之下，但係列王紀正正話俾我聽一樣嘢就係咧，上主個王權係排他嘅。我哋嘅信仰係排他嘅，有人去挑戰啊！你哋嗰個宗教，你哋嗰個信仰點解咁霸道㗎？咁我會咁樣答咯，或者好多嘅牧者都會咁樣答嘅，就係真嘅一定係排他㗎，真嘅係排他㗎。即係如果我哋仍然相信我哋父或者冇得一位嘅時候，咁呢個係我親生阿爸就冇第二個親生㗎啦。即係當然，而家有好多科技又唔知整幾個阿爸整個阿媽，咁嗰啲係另計啦。但係真嘅嘢就係排他噶嘛嚇。我哋睇嗰啲咩偵探片嘛，真相只係一個，嗰個係真相嘅，其他就係假噶啦。咁所以如果神係得一位，佢係真嘅，咁呢個信仰就係排他嘅，因為神係獨一嘅。你拜其他嘅時候咧，嗰啲都唔係真，嗰啲係假神。所以喺申命記裏面去講呢樣嘢好重要咯。以色列，你要聽耶和華我們嘅神係獨一嘅耶和華，你要全心全性全力愛耶和華你的神。我哋嘅信仰同巴力係一個完全相反嘅信仰，我哋唔係 inclusive， 我哋 exclusive 嘅。你相信得獨一嘅神耶和華神，你就假設你就係咧睇到其他嘅就係假嘅，其他唔係真。所以以色列嘅先知都係要同巴力去爭戰。以色列係以利亞先知就係喺迦密山同巴力嘅先知爭戰，其實最重要一樣嘢係咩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就係以利亞就話：你哋先，即係大家係求啊嘛，求你嘅神降火，然後燒咗嗰啲嘅嘢咧，嗰啲嘅祭物咧，咁你嗰個神係真㗎啦。咁
咁以利亞就話讓你先，你點做都得。由早到晚割晒大髀咁樣，跟住都冇事發生。呢句聖經好特別嘅，佢話沒有聲音，沒有應允的，係咩意思啊？其實巴力唔係冇應允，係巴力存唔存在都成疑問。唔係話佢存在唔答你啊，而係話根本就冇人答你。你哋做咁多嘢冇用嘅，根本就唔存在嘅巴力。你做晒所有嘅嘢咧，冇應允的人啊，嚇，即係沒有應允的咧，係一個noun，係一個人物嚟，根本就唔存在。巴力係咪存在咧？都成為一個嘅疑問。喺上主面前咧，根本巴力就根本不值一提。所以我哋去翻自己嘅時候，我哋要點樣咧？我哋有冇審視自己內心係咪被巴力去佔據咧？嚇，唔係真係拜嗰個神巴力嘅，而係話我哋有時都好想要一啲嘢，我哋好想去尋求一啲嘢，呢個方向一啲嘢嘅時候，我哋係唔係按照咗我哋自己嘅需要去諗神咧？嚇，咁預告少少係明年咧，我哋嘅教會嘅主題就係講呢樣嘢。神嘅形象係點樣？你想像嘅神，神係慈愛嘅，神係公義嘅，神係滿有憐憫嘅。我哋係會對神嘅觀念有時有一啲嘅偏差，以至到神嘅形象或者神嗰個屬性就變咗係好似滿足緊我哋嘅需求。我哋好需要愛，咪覺得神係愛我，但係我做錯嘢，神都唔會懲罰我嘅。或者調翻轉，我哋對於神嘅形象就係神好嚴厲嘅。我做錯嘅話咧，冇得翻身㗎啦！神要我死嘅，要我咧懲罰得我好緊要嘅，神唔會原諒我嘅。兩種都係片面嘅嚇，所以我哋要審視翻我哋嘅內心係咪所謂造神啊？我哋用我哋嘅內心嘅需要去諗咗一個神出嚟嚇，呢個就係講緊係咪被巴力佔據？君王係咪好？唔係取決於嗰個經濟國家嘅經濟勢力同埋政治，而係佢有冇行看上主看為正嘅事。喺列王紀裏面好重要就係呢個神呢個王上嚟嘅時候，佢行耶和華眼中看為正定看為惡嘅事。以色列國一個都冇，猶大國有啲係看為正嚇，以色列國一個都冇，全部都係行耶和華眼中看為惡嘅事。大衛同耶羅波安係一個對比，大衛係好君王，而耶羅波安係一個壞嘅君王。好嘅君王係敬畏上主，成為佢嘅王權同埋遵行神嘅命令同埋善待先知。當一個惡嘅王罪惡滔天嘅時候，就算後期有約西亞咧，大家都知道係力挽狂瀾唔到嘅嚇。一個君王，一個惡嘅君王，對嗰個社會、對成個民族嗰個危害，一代人嘅錯誤可能帶嚟幾代人嘅嗰啲嘅遺憾同埋修補嚇。呢個係一個王嘅影響。點解神要對在上嘅人嘅要求咁高啊？就係因為佢影響力大。佢唔單止影響佢個人，佢仲影響緊佢下邊所有帶領嘅人，甚至一兩代人咧都會為禍。所以最尾我哋係選擇生命侍奉上主定係侍奉巴力咧嚇？咁時間差唔多啦，咁所以去到最尾就係總結，上主先係我哋真正嘅拯救。上帝嘅審判唔係帶嚟沉淪嘅，記住係希望我哋悔改。第三就係我哋係求問啲乜嘢？我哋求問神定係求問別神呢？最尾我哋係侍奉上主，按神嘅心意去生活，定係侍奉巴力？就係嗰啲我哋自己嘅慾望同埋我哋自己諗出嚟滿足我哋嘅嘢咧嚇。咁嚟到呢度啦，咁我哋一齊祈禱。親愛天父，多謝你俾我哋今日透過呢一個嘅先知4卷書。我哋睇到我哋嘅拯救只係來自神你自己。我哋選擇侍奉巴力定係選擇侍奉你自己？主要幫助我哋，讓我哋知道我哋都會有跌倒，我哋會有遠離你嘅時候。但我讓我哋唔好忘記神你對我哋嘅責罰、管教，甚至係審判，唔係要我哋去沉淪啊，而係要我哋翻去你嘅正路度，要我哋悔改，要我哋翻去你嘅身邊。幫助我哋咧，一生都係學習求問你自己，無論我哋做咩嘅決定，求問你而唔係求問其他嘅嗰啲虛無嘅嘢。
求主你幫助我哋，祝福我哋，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